歡迎嚟到 Dash Free Minecraft 頻道，我係 Dash Free，今集將要為大家嚟 Dash Free Minecraft 生存。我今集都係用咗呢個 Texture Pack 嘅，決定今集就出去繼續採礦。我發現新版本個第二個好唔好呢？都好。鐵鏟，我係咪應該合咗個木鏟先？而家就開始伐木。好多時錄實況咧都會無端端自言自語、哼歌之類嗰啲，好煩。像冚多啲木啦，擴大我間屋嘅容量，起碼可以。哇！15木，15嚿原木，夠多啦。擴大我間小小方塊屋。小小嘅方塊，啱啱開始生存就係咁啦。話咁快啊，整好成間屋啦！依家開始出去伐木，每天嘅工作都係伐木，呢個就係 Minecraft 嘅特點之處。未整好。每日都整爛一把木斧，失敗。嘻嘻，我認為我應該整返把石斧之類嗰啲石工具。斧工，佢唔會燒嘅咩？去搏打啊！哇！黐線，冇幾耐都係殺死隻斧工。不過唔捨得用把鐵劍，即係用咗個木鎬、石鎬。至於點解會有弓箭同埋斧工唔自焚，我真係拗頭。冇蘋果咯，繼續。我係咪應該教返和平呢？起碼起好間屋先簡單。
睇下有幾多木先，6個，咁多木，擺箱子啦。枯工把工我擺返先。咩嚟呢度？箱子，箱子，箱子，呢個係箱，箱子講太，把工爛成咁，我唔打算用。兩 set 木頭夠啦。泥土大少少。樹苗 OK 嘅，原木唔。鵝卵石夠啦，生雞肉、羽毛、木鏟帶埋咯，木劍 OK。出唔出發好咧？一日瞓啲覺先。出發，行きます。出發。打啦！Run！呢個 Survival Island 幾難玩。呢個 Dash Survival Island。好啦，入去。我要整我嘅兵器。決定用你啊。OK，出發。廢氣礦坑。唔係有 Silverfish 就好啦。嗰度有喎。用鐵鎬好啦，又唔捨得用。用啦。用錯咗，算啦，心大心細，真係唔好用。整返把石嘅算數。呢個 texture 啲煤炭好核突，好核突啊！走人。Cave Spider 最驚啊！整。整碌棍，擺碌。再整咩好呢？煤炭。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